請各位拎開講義，請各位睇到第10項第10個技術開始。好啦，我哋上個星期咧，大約同各位講咗有關於菩提心嘅意思之後咧，我哋今日要再繼續再將菩提心嘅利益，將佢咧再講得更加詳細啲。所以請各位睇到第10項開始。如聖也精亮，得此夠生成，無價佛陀身，故應持決心。導師以慧觀，見彼極珍貴，欲出三界者，一善持決心。餘善如芭蕉，生果既枯槁，決心速生果，不枯反增茂。如人雖犯罪，依是得餘味。若有令脫者，謂者何不依？決心如劫火，剎那毀諸罪。彌勒欲散財，決心得無量。好，我哋讀咗呢一度先。喺呢段當中咧，主要講嘅係菩提心，佢係點樣嘅一種珍貴。佢用咗幾個譬喻嚟説明。佢舉咗第一個譬喻，佢就話好似我哋去提煉嗰啲黃金一樣。到我哋要提煉黃金嘅時候，我哋可能由嗰啲金礦上邊咧去掘出嗰啲泥。你可能眼睇係嗰啲一般嘅石頭啊泥啊，但係我哋要將佢咧再將佢再加工完之後咧，可以抽出嗰個所謂嘅黃金出嚟。咁呢個所謂嘅菩提心咧，佢就好似將嗰個礦石入邊嘅嗰啲所謂嘅雜質全部去除，經過呢一種嘅工序之後咧，將嗰啲純金提煉出嚟。咁就譬如好似我哋雖然而家身為一個凡夫，我哋有好多嘅煩惱，但係咧，我哋每一個人其實都有成佛嘅可能。就即是話，我哋每一個人咧，其實都有可以去覺悟嘅一種能力，或者係想要去覺悟嘅一種所謂嘅發起咁嘅一種心。我哋亦都有能力可以幫人哋，只不過在我哋願唔願意去做，同埋我哋會唔會發起咁嘅一種心。咁雖然咧，你暫時未發起，或者係你已經發起，其實我哋都有嗰種能力可以去做。咁所以，如果到我哋有咁嘅一種認識，知道我哋其實係有咁嘅能力嘅，咁你願意去發起，同甚至於你願意去將佢更加完美，咁就好似去除嗰啲雜質，你抽取嗰啲黃金嘅嗰種感覺一樣。當你發起呢種心，雖然你仲係有好多嘅雜質，但係你始終會有一日可以將佢提煉成一個真正嘅純金。但係如果連呢個心都冇發起嘅話，咁好似一嚿爛石頭擺喺嗰度，你從嚟都冇諗住想要去提煉佢，咁佢就永遠成世都係一個礦物，咁你唔會覺得佢有咩價值嘅。咁所以咧，佢就由此咧嚟譬如，到我哋好煙善佛陀，佢可以有咁完美嘅覺悟嘅呢種所謂嘅功德。其實我哋都有㗎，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咁嘅能力。只要我哋發呢種心，發咩心呢？發我想要覺悟嘅心，或者我想要成就嘅心，咁你就已經遠勝過於一般嘅所謂嘅其他嘅人好多好多㗎啦。咁呢個係第一個譬喻啦。咁第二個譬喻呢，佢就用導師嚟係譬喻，就好似當你要去學習任何嘅嘢，由細到大，我哋都需要有個老師可以教導你。老師，如果我哋講我哋嘅生命、身體，父母俾咗我
有呢個生命，有呢個生命。而老師咧就等同於俾我哋第二個生命。如果我哋冇人去教我哋嘅話，我哋充其量只係一個好普通嘅人，我哋唔會懂得好多嘅事情。由細到大，我哋需要好多嘅老師，而呢啲老師咧，佢就會教導我哋，去令到我哋嘅人生可以成長，同埋我哋嘅見識可以增廣，我哋嘅能力可以增強。所以喺生命當中，導師就係老師係唔可以缺乏嘅。咁所以咧，佢第二個譬喻咧，佢就譬喻咗呢個所謂嘅菩提心，就好似一個人呢一生你遇到一個好嘅老師，佢可以引導你去到好好嘅學習，亦都可以令自己進步。因此，如果你可以得到咁嘅一種珍貴，如同老師咁嘅一個菩提心嘅話，咁你想要遠離所謂嘅三界，咁咧你係必定有可能同埋有呢一種嘅完成嘅希望嘅。但係如果冇嘅話咧，你就好難。所以咧，我哋話你一定要有一個老師，一定要有個導師。但係呢度所講嘅導師、老師並唔係我哋心外嘅人，其實講嘅就係你自己嘅呢個所謂嘅菩提心。菩提心就好似我哋嘅老師，就好似我哋嘅導師一樣。因此咧，雖然話心外嘅老師係好重要，但係心入邊嘅呢個菩提心嘅呢個老師咧，自身嘅老師咧更加嘅重要。就好似出邊如果有個好嘅老師，但係如果你唔願意去學，或者係你根本就唔當係你想要去求知嘅呢種所謂嘅心，你根本都冇嘅話，就算有再好嘅老師喺你嘅身邊，你依然係冇辦法起任何嘅作用嘅。所以就好似佛陀講，我可以將手伸出嚟帶領你去到解脫嘅彼岸，但係都要有你哋伸出手，願意接受我嘅帶領，咁先至可以去到所謂嘅解脫嘅彼岸。所以呢度所講嘅導師就並唔係指我哋嘅心外嘅所謂嘅善知識或者係佛菩薩佢哋，而係我哋嘅所謂嘅發起，可以發起想要去圓滿佛道嘅呢一種所謂嘅菩提心。好啦，咁第三個譬喻咧，佢就譬喻咗一棵樹，而呢棵樹咧叫做覺心樹。相傳咧，以前即係相傳咧喺所謂嘅四重天以外咧，佢哋喺天界當中有一棵樹叫做覺心樹。呢一棵樹咧，佢有咩功能咧？喺樹上邊嘅即係喺個樹上邊嘅嗰啲果實咧，只要你可以祈求佢，或者係摘咗其中嘅某一個果子，你都可以有求必應，同埋咧你可以永遠取之不絕。咁所以咧，所謂嘅覺心樹咧，所指嘅就係咁嘅一個譬喻啦。咁意思係乜嘢咧？就係如果你化咗一個菩提心，而呢個菩提心咧就會好似天界上邊嘅呢個咁珍貴嘅呢一個覺心樹一樣，佢可以令你取之不盡，佢可以令你咧有求必應。所以咧，佢就以此咧嚟作為一個譬喻。其他嘅一啲所謂嘅善或者係嗰啲福報，就好似芭蕉樹一樣。各位你哋應該都睇過芭蕉樹啦。芭蕉樹咧，佢雖然睇起佢好似好粗壯，但係咧佢咧因為佢冇中心，即係佢係空心嘅，佢係一層一層咁樣去包裹完之後咧，成為一個所謂嘅樹幹嘅。所以咧，通常打風嘅時候咧，最易冧嘅就係呢一種樹㗎啦，因為佢冇樹幹，佢冇真係樹中心樹幹，再加上咧佢嘅根咧係非常之淺嘅，所以就譬如話，我哋一般嘅呢啲善根，
或者係一般嘅呢啲所謂嘅福報，如果冇所謂嘅菩提心，以此嚟作為你支持你善嘅行為嘅一種所謂嘅後盾嘅話，只係呢一種所謂嘅善念嘅話咧，就好似呢個芭蕉樹一樣，佢係好容易就會冧嘅，只要風一吹佢就會冧。就好似我哋話煩惱就好似呢啲風一樣，或者係呢啲外嚟嘅呢啲力量。呢啲煩惱一起嘅時候，自己雖然偶然會有些少所謂嘅善心，但係呢啲善心咧，因為佢冇支撐力啊，所以佢經唔起呢一種所謂嘅憎恨或者係貪欲嘅風，好快咧就會吹冧咗我哋原本發起嘅呢啲所謂嘅稍微嘅善心，係咪咧？所以咧，通常我哋想要去幫人哋嘅時候，我哋嘅善心點解會咁容易就冇辦法將佢堅固咧？主要就係因為我哋冇一個所謂嘅菩提心喺我哋嘅呢個心嘅後邊咧，成為佢嘅一個支柱。咁我哋上堂課已經講過，所謂嘅菩提心就係我想要令自己進步。如果我哋講得比較白話啲嘅，就係我想要令自己永恆嘅進步、廣大嘅進步，具備有廣大嘅能力，係為咗啲咩呢？係為咗要利益更多嘅人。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菩提心。所以如果我哋嘅善心係有以此即係呢個念頭嚟作為我哋嘅後盾嘅話，當我遇到挫折，我就會諗起我唔可以因為咁樣就退心。因為我有咁嘅一種心理，即係心態，我想要令自己更加嘅學習更多嘅嘢。咁而家眼前所遇到嘅呢啲好微細嘅挫折，又點可能會打退我嘅即係我嘅發心呢？因為我仲有好遠大嘅希望將佢可以完成。再嚟，菩提心係為咗利益他人嘅。所以當他人俾自己痛苦或者俾自己困難，想要毀滅我哋嘅善念嘅時候，譬如話呢個人產生一啲唔好嘅行為，令你產生一種憎恨心。如果原本你想幫佢，但係因為佢唔好嘅反應，令你可能就會覺得我做咩要咁樣去幫你呢？但係如果有菩提心嘅話，因為菩提心佢嘅出發點係我想要去利益人哋。咁既然係咁樣，如果對方佢因為咁樣而會產生更多嘅煩惱，你只會對佢產生一種憐憫嘅心，係唔會對佢產生一種憎恨嘅心。係因為你有所謂嘅呢個菩提心，想要利益他人嘅呢一種嘅信念咧，嚟作為你呢個善心嘅後盾。咁所以咧，自然咧佢就會有一種所謂嘅支撐力。因此咧，就好似呢個心樹一樣。如果我哋可以去鞏固呢一種嘅菩提心嘅，而為我哋善念嘅後盾嘅話，咁呢一種嘅善咧，佢就會源源不絕啦。雖然眼前可能只係見到我可以去做一個布施嘅事，甚至要好困難先至去完成呢件事，或者係我完成當中我仲有好多嘅挫折，雖然眼前睇嚟係咁樣，但係因為自己嘅嗰種發心嘅原因，而呢一個發心咧，佢就會產生好不可思議嘅一種變化，佢就會完美好多嘅功德。譬如話，佢會完美你嘅呢種所謂嘅悲心，會完美你嘅謙虛嘅心，仲有咧會圓滿你嘅智慧嘅。因為你有呢一種嘅心咧，佢就會自然會令自己嘅心咧更加具備更多嘅呢一種所謂嘅能力。咁同埋你哋唔會因為些少嘅功德或者些少嘅善念咧，就覺得好自滿、好滿足，反而咧你會更加嘅謙虛、更加嘅努力，想要去再完成更好嘅一種所謂嘅善嘅行為。所以咧，點解佢會話
佢會好似呢個天宮上邊嘅個心樹一樣，佢會令你可以取之不絕嘅呢種所謂嘅功德。你越做，你越可以發起咁嘅心，佢反而咧會越係挫折，就越可以令佢生得越好。所以咧就好似大樹咧，佢哋都需要有嗰啲刮風落雨，佢有時需要一啲所謂嘅天氣上邊俾佢嘅一啲考驗。咁呢啲樹你先會慢慢可以強壯。如果咧我哋種嘅呢啲樹，佢從嚟都係種喺溫室入邊，咁從嚟都未經過所謂嘅風吹雨打，咁係好難，即係好難會去可以抗拒到所謂嘅出邊嘅嗰種所謂嘅困難嘅。所以咧，到佢一遇到困難咧，佢可能就死咗啦。但係呢啲野外嘅呢啲所謂嘅大樹咧，因為佢經歷咗好多嘅風雨，呢啲風雨反而令佢成個樹幹咧越嚟越堅強，個樹根咧越扎就越深。因此咧，佢呢一棵樹咧就會越係俾佢困難，佢反而會更加嘅強壯咯。好啦，咁我哋佢咧又再舉咗一個譬喻，第四個譬喻，佢就譬如話一個所謂嘅可以俾你倚靠，有能力可以俾你做倚靠嘅一個人，所以我叫做倚士。咁所以意思咧就係，如果咧譬如話我係一個好冇能力嘅人，但係而家身邊有一個可以有能力，又可以俾我去做依靠嘅呢個人，當然我哋會好想同埋好中意就會依靠佢，好自然嘅就會去依靠佢。咁所以咧，因為點解你會去依靠佢咧？因為當你依靠佢嘅時候咧，你就可以令自己得到所謂嘅平安，你會令自己有安全感，你會令自己唔害怕，所以你自然就會依靠呢啲所謂嘅有能力嘅人。所以咧，佢就話菩提心咧就好似呢個所謂嘅有勢力或者有能力嘅人，當你犯咗錯，你就希望有一個有能力嘅人可以保護你。當你能力唔夠嘅時候，你又希望有一個能力好嘅人可以俾你依靠。而菩提心咧，就如同呢個可以俾你做依靠嘅呢個有能力、有勢力嘅一個人，佢可以令你可以得到一種依靠，同埋佢可以令你去除所謂嘅恐懼。好啦，咁再嚟咧，佢又舉咗第五個例子，佢嘅第五個例子咧就係結火。結火所指嘅係咩咧？喺佛經當中咧，佢話成個宇宙有所謂嘅成結，亦都會有所謂嘅壞結。咁呢個到人壽咧，剩翻5歲嘅時候咧，我哋嘅成個宇宙咧就進入咗所謂嘅壞結。咁其中需要幾長嘅時間咧？要3大，要需要所謂嘅一大嘅阿僧祇劫，一大嘅阿僧祇劫。咁意思真係非常之長遠嘅時間。佢話一開始嘅時候咧，人嘅壽命咧其實係有幾萬歲嘅。但係人類喺地球嘅人類咧，佢哋嘅生活啊，同埋佢哋嘅能力咧，就好似天上嘅天人一樣。佢哋有好長嘅壽命，佢哋亦都具備一啲所謂嘅神通。佢哋所居住嘅地球咧，並唔係而家嘅呢一種情況，而係好似天宮嘅人嘅嗰種所謂天界嘅嗰啲環境係差唔多一樣嘅。點解咧？因為嗰陣時嘅人咧係具備有好多嘅福報，但係因為人嘅貪欲心越嚟越強嘅關係，就做越嚟越自己做咗好多嘅惡業，而呢啲惡業咧就產生變成一種共業，令到人類嘅生命咧就越嚟越短，壽命越嚟越短。咁再嚟咧就係居住嘅環境咧就越嚟越差。
咁所以人嘅壽命咧，由幾萬歲就逐年嘅去遞減，一路會減到剩翻10歲，咁最後咧剩翻5歲。喺呢個時候咧，地球咧亦都會有好多嘅天災橫禍，尤其係地震啦、火山爆發啦，或者係所有嘅戰爭，會越嚟越頻繁。咁一路到所謂嘅最後嘅嗰個時間，即係人壽剩翻10歲嘅呢個剩翻5歲嘅呢個時候咧，佢就進入所謂嘅壞結㗎啦。咁呢個時候咧，成個地球咧，成個所謂嘅人居住嘅地方咧，只係充滿咗火，而呢啲火咧就係我哋所講嘅劫火啦。咁因此咧，佢就以呢個劫火咧嚟作為一個譬喻。但係佢喺呢度所謂嘅劫火咧，劫火佢有一種特性，就係凡係遇到佢嘅，無論係動物、植物，都會燒到精光，即係燒光晒。咁所以呢個係劫火嘅特色啦。其實就類似於我哋講嘅火山爆發嘅嗰種所謂嘅岩漿，因為只要火山流出嚟嘅嗰啲岩漿咧，佢去流動嘅地方，只要佢經過嘅地方，所有嘅生物都冇辦法生存。咁所以呢個就係所謂嘅劫火啦。喂，如果一個發起菩提心嘅，呢個覺心就係呢個菩提心，佢可以發起嘅話，呢個菩提心咧就好似劫火一樣，佢可以咩咧？可以摧滅所有嘅煩惱，佢可以摧滅所有嘅罪業，佢可以具備無量嘅功德。所以咧，佢以此咧嚟作為所謂嘅一個譬喻。好啦，我哋啱啱講嘅呢一個所謂嘅呢個宇宙嘅一劫咧，呢個係收藏喺大藏經裡面的三藏法術裡面，三藏法術這一本經典裡面，這本經論裡面，咁其實當然啦，我哋唔知道以前到底人壽有幾長啦，或者以前好似中國佢哋話彭祖有88年，係嘛？有88歲。咁呢個我哋無從去可考。不過而家雖然話咧，你睇而家醫學發達，人嘅壽命咧平均嚟講咧，似乎睇嚟好似係高咗，即係比以前好咗好多。但係我哋要講嘅係平均壽命，即係全世界嘅人嘅平均壽命。再嚟咧，疾病嘅多少。而家有好多嘅病痛咧，以前係冇呢啲嘅，但係而家咧就變成係好頻繁嘅，同埋有啲新出嚟嘅一啲病，我哋亦都以前係未聽過嘅。再嚟咧就係、是、你睇而家嘅地球越嚟越熱。我記得以前同埋真係變化都好快，一年快過一年。以前打風，譬如話啲掛風球咧，多數都係農曆即係6月開始打風球，6月、7月、8月就最多風球嘅。但係而家風球咧，反而係遲咗，又係到而家先至開始，好似進入旺季係嘛？而家都已經10月咯，通常以前到10月你已經冇乜風㗎啦。但係呢幾年咧，尤其係舊年開始咧，好似成個天氣咧變化都好快，天氣嘅熱，即係溫室效應，又係越嚟越犀利。你睇以前啊，我記得以前細個時咧，我哋冬天咧仲要可以喺台灣嚟講啦嚇，我諗香港同台灣嘅味道真係差唔多。我記得以前我哋細個時，天氣冬天咧，仲有即係成日都會有5度啊、5、6度咧，係好平時即係會見到嘅。但係而家咧，
一個冬天有幾次嘅5、6度啊，可能間中一次，1日2日，有時成個冬天咧都冇嘅。咁以前咧，我記得我初初去到紐西蘭嘅時候咧，係好凍嘅。每一次到冬天嘅時候咧，都係零下3、4度，係好平常嘅事。但係而家咧要零下咧都好困難嘅，係啊，所以天氣嘅溫室效應咧係越嚟越犀利啊！咁其實咧，我就諗起我哋喺經典入邊講到呢個人，即係地球嘅一種暖化。其實佢講到懷結嘅時候，成個地球都充滿咗火。喺此之前咧，地球係慢慢越嚟越熱，同埋咧熱到咧又會乾燥，又會好多嘅天災，尤其係所謂嘅地震同埋火山爆發，係越嚟越頻繁嘅。睇嚟似乎又係最近咧呢幾年咧，成個地球嘅地震，即係嗰啲大嘅地震啊發生嘅呢種所謂嘅週期啊，亦都係越嚟越多，係密咗。咁所以咧，又帶嚟成個天氣嘅嗰種溫室效應咧，就又更加嘅劇烈啦。咁好似而家講嘅南極同埋北極嘅呢種所謂嘅融雪嘅狀態，有好多嘅生物咧喺嗰邊嘅生物，佢哋冇辦法生存，因為兩極嘅生物冇辦法生存咧，亦都會影響到我哋其他嘅地方嘅呢啲生物。咁所以咧喺經典入邊咧，佢仲有個記載，佢就話喺越嚟越接近懷結嘅時候咧，地球上面嘅生物嘅物種會越嚟越少。原本可能有5000種物種，而家咧剩翻500種物種，甚至剩翻50種物種，佢越嚟越少嘅。所以睇嚟又係有咁嘅跡象。前2年咪有一段時間蜜蜂爭啲就絕跡㗎啦，係嘛？呢個係好大嘅一件事啊！唔可以我哋唔可以忽視呢件事㗎。所以蜜蜂佢一定要有先至係 OK 嘅，冇嘅話咧，佢好快會影響我哋人類嘅生活，因為我哋所有嘅食物嘅花粉都要靠佢嚟傳遞，同埋咧，因為佢嘅傳遞嘅關係咧，佢可以製造好多嘅嗰種所謂嘅種子同埋呢啲所謂嘅食物，而呢啲食物咧會直接嘅影響我哋嘅農作物可唔可以生得好。咁如果都冇呢啲農作物嘅話咧，咁我哋可能糧食就會短缺咯。咁我哋話得啦，我唔食菜，我咪食肉咯。但係嗰啲其他嘅動物，其實佢哋亦都要需要呢個種子嘅所謂嘅傳播，先至可以生存。譬如話你牛要食草咯，咁草都要有種子先得㗎。咁呢啲種子嘅傳播係靠呢啲昆蟲去傳播嘅。咁如果冇咗呢啲昆蟲咧，係好麻煩嘅一件事。咁點解呢個昆蟲佢會大量嘅死亡咧？其實同我哋人類係有關係嘅，因為我哋用咗好多嘅農藥、殺蟲劑，再加上基因改造。其實基因改造呢件事咧，都係而家全世界冇辦法講嘅一種所謂嘅痛苦。因為行到而家呢個程度，有好多嘅食物都基因改造，但係基因改造咧，佢會影響原嚟咧，佢唔係只係影響個泥咁簡單。到佢基因改造之後，佢唔需要花粉嘅傳播啦。但係咧，佢開花，佢唔需要經過花粉嘅傳播，佢自然又會再生果。因為基因改造佢就係咁樣，好似粟米咁樣，佢唔需要有蜜蜂。你好似見嗰啲，好似喺紐西蘭佢哋有好多嗰啲粟米田，你見唔到咩昆蟲嘅，但係佢依然可以產生，即係可以生出嗰個所謂嘅粟米。佢唔需要花粉嘅傳播，但係呢啲昆蟲咧，佢哋會去食呢啲花粉，
而呢啲花粉咧就會造成一啲昆蟲佢基因上面嘅一啲問題，結果咧佢就會造成佢大量嘅死亡嘅原因就可能同基因改造係好有關係嘅。你睇而家我哋人類有好多嘅其他奇奇怪怪嘅疾病，尤其係癌症。而家你好似好少聽到邊一個唔係癌症而死嘅，即係唔係癌症而死嘅，好似係奇蹟嚟㗎，係嘛？只不過幾多歲得到癌症，係得到邊一個部分嘅癌症啫？點解會咁多呢？以前好少聽到有癌症嘅呢種病，間中先聽到啊，呢個人生咗癌症，而家周圍都係癌症，個個人都係癌症。其實同我哋嘅食物係好有關係嘅。我哋食咗太多嘅呢啲所謂嘅抗生素，呢啲所謂嘅殺蟲劑、防腐劑，再嚟就係呢啲基因改造嘅嘢。其實佢都會破壞我哋身體原本嘅嗰種基因，而基因經過破壞之後咧，佢就會產生好多奇奇怪怪嘅呢啲病。所以人類而家睇嚟，似乎生命係好似增長咗。但係佢點會知幾時會好快速嘅會跌咗落嚟咧？因為而家只要有一個傳染病一爆發，就傳染得好快脆，好似而家嘅塞卡病毒，而家喺南美洲，甚至於而家傳到新加坡。傳遞嘅嗰種所謂嘅速度啊，冇人敢講，因為佢已經有些少所謂嘅失控，冇辦法去控制佢，因為呢個病咧而家仲未有特效藥，所以根本得到之後都冇得醫。咁所以咧，但係而家想防止佢去傳播咧，又變成好困難，因為佢嘅病毒就越嚟越變，即係變種變得好緊要。咁所以咧，呢啲都係其實講嚟講去都係我哋自己人俾自己嘅問題，因為我哋可能濫用太多嘅抗生素，令到呢啲細菌咧越養越強壯，所以變成咁多嘅超級細菌咧就越嚟越犀利。所以呢啲咧都係呢啲都係有可能即係會有可能發生嘅一啲事。咁所以佢講嚟話，其實都係因為人類自己，即係人自己咧，去製造嘅一種所謂嘅惡性循環，就係我哋所講嘅業啊，大家變成一種共業，咁所以咧就會越嚟越多麻煩嘅呢啲所謂嘅天災啊、人禍啊呢啲事。好啦，我哋再嚟睇下邊。略攝菩提心，當知有二種：願求菩提心，去行菩提心。如人盡了之，欲行正行別。如是智者知，二心次第別。願心於生死，雖生廣大過，猶不如行心，相續增福德。好。以上嘅呢三個偈頌咧，所講嘅咧就係講菩提心佢嘅差別。喺菩提心當中咧，佢話可以分成兩種菩提心，一個咧就係願菩提心，一個咧就係我哋講嘅行菩提心。所以你願菩提心咧，就係我發咗呢一種所謂嘅大願，我希望我發起呢種我希望可以成就嘅呢種心。或者我發起我願意，我希望可以幫人哋而去求進步嘅呢種心，只係停留喺願望當中。我而家仲未去做，我只係希望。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願菩提心。第二種咧，行菩提心咧，就係我已經去從事咁嘅一種所謂嘅完美嘅呢一種所謂嘅功德，我已經開始去着手去做㗎啦。所以開始去慢慢嘅去累積，或者係朝向呢個方面去做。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行菩提心。
其實咧菩提心咧係一種生生世世嘅一種累積嘅。當你今世咧發咗一個菩提心之後咧，你下一世咧佢會承接你嘅呢個菩提心，再令佢再更加嘅增長。咁所以每一個人嘅菩提心咧嘅情況發起嘅情況係唔同嘅。有啲人咧好容易發起，有啲人咧就唔容易發起。有啲人一聽到之後，佢即刻就可以發起，佢覺得太好啦，亦都唔困難，我有信心可以將佢完成。但係有啲人嚟聽完之後，佢可能覺得哇都幾美好嘅，但係一諗起似乎有好大嘅困難，所以咧又自信心唔夠。有啲人嚟就根本一聽到就呢啲根本就係天方夜譚，根本唔可能做到嘅事。雖然同樣嘅一樣嘢，但係聽嘅人咧就有唔同嘅感覺。有啲人覺得冇問題，有啲人覺得好大問題，甚至有啲人覺得嗰啲根本就係唔可能嘅事。有啲人咧，佢唔需要聽，佢天生就有咁嘅性格。有冇見過咁嘅人？有嘅，天生咧佢就係有好善良嘅心，佢好容易會去幫人哋。就算遇到咩打擊，佢依然係咁善良嘅人，佢依然係咁廣大嘅心態。佢依然係有好大嘅愛心，想要去幫人哋，甚至佢自己都不斷嘅去努力充實自己。呢種人其實亦都有嘅，所以呢種人咧唔需要話俾佢聽，你要發菩提心，你要去利益人哋。佢不嬲就已經由細就有咁嘅一種性格。呢啲點解會有咁種種唔同嘅差別咧？係因為我哋累積嘅程度唔同。當一個人佢根本唔需要點樣教，佢就自然有咁嘅一種所謂嘅性格嘅人。呢啲咧係佢累世以嚟，佢就已經係積聚咗呢啲菩提心嘅，所以變成佢嘅一種習慣。而呢一種咧聽起嚟聽完之後咧，會覺得好有興趣，同埋亦都覺得有信心想要去完成嘅。雖然唔及第一種嗰種累積得咁深厚，但係佢亦都係有累積嘅呢一種所謂嘅善根嘅。而呢啲咧聽完之後咧，根本覺得嗰啲係根本唔可能會做得到嘅。呢啲咧可能佢係初自出。同埋咧，完全係未停，即係未指出，亦都冇發過呢種菩提心嘅人。所以我哋會講菩提心咧係可以累積嘅，有好多嘅善業或者冇辦法累積，因為人有隔陰之迷。但係菩提心係可以累積嘅。點解咧？因為菩提心就係一種我哋講所謂嘅一種所謂嘅喺善良、良知或者係善心當中最基本嘅嗰種動力，佢係拒絕一個人你嘅善念有幾大嘅，有幾多嘅呢一種所謂嘅好似一把鎖一樣。所以呢樣嘢咧，佢會成為你嘅記憶中嘅一種所謂嘅記憶，佢亦都會成為你嘅性格嘅一種取向。而呢種性格嘅取向咧，會影響你到你嘅生生世世都會有作用嘅。咁所以咧，我哋話菩提心係可以累積，同埋咧佢係唔會虛化嘅。咁所以我哋話我哋要發菩提心嘅原因就係因為咁樣。而我哋講菩薩戒，其實亦都係同樣嘅意思。到我哋發心去受菩薩戒嘅時候，我哋就已經發起一種所謂嘅菩提心。因為菩薩戒入邊嘅戒條就係為咗要鞏固我哋嘅菩提心，除咗要令自己不犯、不侵犯、唔產生一種所謂嘅惡念之外咧，佢入邊有好多嘅戒條係要鼓勵同埋你一定要去不斷嘅令自己進步，或者係不斷嘅去利益他人，產生一種所謂嘅悲心，去產生一種所謂嘅同理心。
咁呢種所謂嘅戒條，因為你為咗要去守佢，咁你就必須要去完美佢，慢慢就會成為你嘅一種所謂嘅習慣。而呢種習慣呢，佢就自然會鞏固你嘅菩提心。而我哋講過受菩薩戒，你受咗一次戒之後，呢個戒體佢就會生生世世跟住你，佢生生世世你嘅心中呢，都會有菩薩戒嘅戒體。而所謂嘅五戒呢啲呢，別解脫呢，別解脫戒呢，佢係屬於呢一世嘅，即係今世你受完，你死咗之後呢，呢個戒體就唔會跟隨你到下一世。唯有菩薩戒呢係會，主要就係因為有呢個所謂嘅菩提心嘅原因。咁所以呢，呢個菩提心呢，佢係非常之難得嘅。咁所以或者我哋嘅菩提心只可以產生到所謂嘅願菩提心，但係當我要去做嘅時候，我可能好容易會退心。但係呢，起碼你有咁嘅一種發願。咁更加可貴嘅係你已經願意去做，甚至你係過去已經有去做過呢種所謂嘅為咗菩提心而去增長嘅呢種所謂嘅行菩提心，而佢呢亦都會慢慢喺你嘅心中呢去累積，會去累積。所以呢，你就會發現點解有啲人會好容易就會產生呢種所謂嘅善念，而有啲人呢就唔容易產生。咁當然唔係某一個人佢特別嘅唔同，特別嘅與眾唔同，佢可以有咁嘅好嘅一種所謂嘅容易嘅發生嘅，或者係呢種所謂嘅善根。其實呢啲亦都係慢慢去累積嘅。同埋咧，菩提心深厚嘅人咧，仲有一種跡象就係佢嘅智慧亦都會好，即係會好清晰，會好清明，會反應會好快。有啲人咧聽經咧聽好耐，好難去記到一句話。睇經咧睇咗10幾次、幾百次咧，都唔記得經入邊到底講啲乜嘢。但係有啲人記憶就非常之好，一聽完咧佢就可以記得。有啲人佢唔單止可以記得，佢仲可以理解。有啲人咧佢唔單止可以聽到人哋講嘅佢理解，佢未聽嘅佢自己睇佢自己都可以理解。你好似我哋講六祖慧能大師，點解佢去聽人哋一講應無所住而生其心，佢就可以有咁大嘅一種體悟？但係我哋聽咗幾千幾百萬次，我哋依然係理得你咩應無所住，你嘅心根本都乜都冇住到，係咪？所以呢啲就係一種所謂嘅善根嘅累積。咁呢啲善根嘅累積咧，佢嘅基礎即係佢之所以會將佢累積，都係因為菩提心嘅原因。所以如果缺乏咗菩提心咧，呢啲所謂嘅智慧咧係好難去累積出嚟嘅。好啦，咁所以咧佢可以分成所謂嘅願菩提心同埋行菩提心。咁所以佢話一個有智慧嘅人，你應該善分別，你應該會清楚嘅分別乜嘢叫做願菩提心，乜嘢叫做行菩提心，我哋要去分得清楚。因為分得清楚，我哋先會知道如果我發咗呢種願，其實仲未足夠，我需要去做。當然我可能需要花好多嘅時間去先可以完成，甚至我要花好多世先至可以將佢完美。但係唔緊要，起碼我有踏出第一步，起碼我有願意去做。咁我哋會諗，可能有啲人會問，咁行菩提心點樣為之為叫做行菩提心呢？係咪到我哋去幫人哋去做義工嘅時候，或者係去布施嘅時候，就係所謂嘅行菩提心呢？未必。係咪到我哋去禪修嘅時候，就係所謂嘅行菩提心呢？其實亦都係未必。
我哋講到，所以個菩薩行六度波羅蜜，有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同埋般若，有6種唔同嘅修行。其實，但係布施係咪就真係有波羅蜜呢？其實波羅蜜就係我哋所講嘅菩提。當你喺願菩提心嘅時候叫做菩提，但係當你行緊嗰時，即係行菩提心嘅時候，我哋就叫做波羅蜜。咁所以布施嘅時候，布施未必有波羅蜜，但係布施點解會有波羅蜜呢？佢一定要有2種嘅條件，一個呢，就係具備所謂嘅大智慧，而呢啲大智慧呢，佢可以去真正嘅利益他人，亦都利益自己。呢個係必須具備嘅條件。如果你嘅布施係冇具備大智慧嘅，你言下之意就係你嘅布施嘅行為，你冇辦法真正利益他人，甚至於你冇辦法利益自己。呢種布施呢，唔係波羅蜜。譬如話乜嘢呢？你送飯俾人哋食，你只可以醫佢嘅肚，但係你醫唔到佢嘅貪欲。你俾得越多，可能俾佢貪心越多。呢一種布施未必可以利益到佢。你可能布施得越多，可能害佢越多。如果唔一種所謂嘅冇智慧嘅布施，佢可能就會變成係你害人嘅一種工具，你可能亦都害自己嘅一種工具。所以我哋講布施係需要有智慧，即係佢係乜嘢時候你俾佢而家最需要嘅嘢，但係所謂嘅需要並唔係佢最中意嘅。通常呢，自己中意嘅嘢未必係你需要嘅，但係布施嘅時候一定要記得唔係俾你中意或者係人哋中意，而係要俾佢需要嘅嘢，而呢啲就需要智慧啦。如果你冇智慧，你唔了解佢嘅需要，你只係以佢嘅喜好而喜好呢，咁可能就隨住貪欲而去，咁只係累積所謂嘅惡念，就冇辦法累積所謂嘅善念。所以呢個呢，係我哋所講嘅第一個條件。第二個就係當你去做呢個布施嘅時候，你會我哋啱啱講嘅係利益他人係嘛？咁點樣可以令到利益自己呢？如果當我布施嘅時候，我有我相，即係我冇做到所謂嘅冇我相、冇人相、冇眾生相、冇壽死相嘅話，我就冇辦法利益自己。點解？因為當我布施人哋嘅時候，我就會產生我係布施你嘅人嘛，所以我係有能力嘅人，我會唔會驕傲呢？係啊，到我驕傲，我覺得我係一個企喺上邊嘅人，而你係企喺下邊接受我布施嘅呢一種嘅心態嘅時候，冇辦法去利益自己。因為點解呢？因為佢冇辦法增長你嘅善嘅心，佢只係會增長你嘅惡嘅心。惡嘅心就係呢種所謂嘅貪欲，想要貪更多嘅功德，或者係想要貪咩呢？貪人哋對我嘅讚美，或者係咩呢？傲慢心。你只係會得到呢種累積呢種惡念，呢種所謂嘅慢心、我慢心，或者係想要祈求人哋對你嘅注意，或者係俾你嘅讚美，或者係自己有一種所謂嘅高高在上嘅嗰種感覺。布施冇辦法令你累積善嘅念頭，布施只係令你去累積惡嘅念頭。呢種布施係冇辦法利益自己嘅。咁點樣先至可以累積嗰種所謂嘅善嘅念頭呢？除咗無我之外，冇第二種嘅心態布施可以真正累積所謂嘅善念嘅。所以呢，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波羅蜜。當你布施嘅時候，你既可以因為你有所謂嘅呢種所謂觀察好敏鋭嘅觀察力，可以去理解人哋嘅需要資源，
你佈施嘅時候，仲可以做到無我嘅佈施，你可以相對嘅去增長自己嘅智慧同埋善念，可以自我利益呢種咧，先至叫做波羅蜜。所以喺我哋講行波羅蜜，或者係行菩提心，行菩提心所指嘅就係我用乜嘢心態去做佈施呢？相對嘅，我用乜嘢心態去做禪修呢？我用乜嘢心態去做所謂嘅持戒呢？如果我把握到嗰個重點，我嘅持戒當中就有菩提，就係行菩提心㗎啦。在我禪修嘅時候，就係行菩提心㗎啦。到我佈施嘅時候，佢即是行菩提心㗎啦，因為佢會同時會增長自身嘅能力、智慧、利益、善念，又可以利益他人咯。咁呢個呢，就係我哋所講嘅行菩提心。所以言下之意，行菩提心，佢唔係一種固定嘅一個行為，佢唔係只係佈施就叫菩提心。行菩提心，亦唔係話只係禪修就係行菩提心，而係要具備咁嘅條件、咁嘅動力嘅呢一種行為，我哋稱呼佢叫做行菩提心。所以佢可以遍及所有嘅行為，但係佢又未必係你所有嘅行為都係具備所謂嘅行菩提心。OK， 所以我哋一個有智慧嘅，我哋發起菩提心，我哋想要去完美菩提心，我哋唔可以唔明白乜嘢叫做完菩提心，我哋更加唔可以唔知道乜嘢叫做行菩提心。你一定要明白清楚呢兩個之間嘅關係，同埋佢哋嘅點樣可以去完成所謂嘅行菩提心。呢個對於一個將要去進行菩提心修持嘅人係非常之重要嘅。好啦，咁再嚟，佢又話：當你咧發起一種所謂嘅圓菩提心嘅時候，其實佢就已經有好廣大嘅一種所謂嘅善報。所以佢話：緣心與生死，雖生廣大果。意思就係、就算你只係發一個圓菩提心，但喺生死當中，雖然你冇辦法令佢可以令你解脫，因為圓菩提心只係我想要，但係我冇去做。當然我想要我冇做，佢唔會令你或者令他人可以遠離生死。但係呢，佢卻可以令你呢去累積廣大嘅善果。咁但係雖然係咁樣，但係都唔及呢所謂嘅行菩提心。點解呢？佢話：當你有行菩提心嘅時候，你呢一個福德啊，就會繼續不斷嘅去增長。你哋應該有聽過一個故事，就係、以前你有個盧漢，佢呢當佢意念所講嘅呢啲菩提心嘅時候，佢覺得好困難發起。因此咧，佢曾經想要去咁樣做，但係佢冇辦法做。因此咧，佢並唔具備所謂嘅菩提心。但係因為佢嘅修持嘅原因，佢有神通。因此咧，佢有一次咧，佢就有他心通，知道佢有某一個弟子係佢嘅侍者，係一個細路仔。佢咧有一日咧，佢趴喺個地下睇到嗰啲螞蟻，咁就睇嗰啲螞蟻咧喺嗰度要過河啊，即係過一灘水啦，應該係過一灘水。咁呢個小生咩咧？佢就產生一種所謂嘅好心，佢就話：呢啲螞蟻真係可憐，一條河都過唔到。佢哋係真係因為佢哋做咗好多唔知做咗啲乜嘢惡業，先至會墮落所謂嘅出生道。我一定係要發一種所謂嘅心，如果會有所成就咧，我一定要幫呢啲所有嘅螞蟻咧，都可以去到所謂嘅
解脫嘅彼岸。當佢睇過瑪藝嘅時候，佢就發咗咁嘅一種心。呢個師傅咧，就係呢個羅漢咧，佢喺定中咧，知道佢嘅呢個徒弟發起咗呢一種嘅所謂嘅菩提心，佢覺得自己真係好讚歎，同埋咧自己咧可能亦都未必可以化得到。於是咧，佢就叫佢嘅嗰個侍者嗰個徒弟就過嚟，以後咧你唔需要幫我，即係你唔需要去服侍我啦。有嘢咧，我幫你拎。有飯你食先，路咧你就行前面。點解咧？因為你化嘅呢啲菩提心咧，我都化唔起，所以咧佢好即係好讚歎佢呢個小三妹。但係呢個小三妹咧，佢講唔清楚點解佢師傅要咁樣對佢，因為佢師傅亦都冇話俾佢聽啊！你發起咁嘅心真係了不起啊！佢冇咁樣講，佢只係咁樣吩咐佢：以後你唔使做我嘅使者啦，以後我嚟做你嘅使者㗎啦。呢個徒弟咧就覺得奇怪，點解我師傅今日咁樣嘅？好啦，佢哋就一齊要去托缽啦。師傅咧就照佢嘅意思啊，徒弟行喺前邊，個缽咧就佢孭。咁行到一半咧，就喺路上邊咧，認識嘅人好多。有啲人咧就唔單止係好窮。冇錢，身體有病，但係你又唔會因為自己已經係咁差啦，即係自己嘅福報已經係咁差，佢仲係更加嘅惡，係更加嘅喺嗰邊嘈交啦、打交啦，一啲所謂嘅羞恥心或者係懺悔嘅心都冇。咁佢喺街上行咧，就見到一個二個咧，都係咁樣。佢就嗰個小三妹，佢又喺嗰度諗，又產生一個念頭：啊，眾生真係難度啊！你睇自己已經係咁差㗎啦嚇，已經係咁冇福報啦，仲要喺嗰度爭，唉，真係好難啊！所以話唔怪得佛經入邊講眾生難度，我諗咧我都係好困難㗎啦，算啦。我都唔好話我有咁大嘅緣，我要幫嗰啲人幫佢哋解脫。我諗我都冇呢種辦法㗎啦。佢呢個心一諗，佢師傅就話：啊，原嚟你都係發起個心係啦。所以佢話得呢個缽俾翻你，行喺我後邊，都係我行你前邊好啦。所以意思就係，當你發起一種心，雖然你冇去做，但係呢種心你已經係可以有好大嘅一種所謂嘅功德。但係呢種功德咧，佢只此為止。如果你冇去做咧，個功德唔會延續。但係如果你真係去做嘅話，你可以由圓菩提心去進入所謂嘅行菩提心嘅話，你嘅功德會慢慢嘅越嚟越廣大。同埋你會增長係倍數去增長，因此咧就好似種一棵樹，你要令佢發芽係好唔容易嘅事，就好似你要令佢發菩提心係好唔簡單嘅一件事。一旦發起，只要你好好地照顧，佢就會一日長快過一日。同埋咧，佢當佢成為一個大樹嘅時候咧，佢就算遇到問題咧、天災咧，都冇辦法可以摧毀呢一棵大樹。佢自然咧會生得非常之好，同埋咧佢會生得越嚟越茂盛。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行菩提心同埋圓菩提心佢哋之間嘅一種差別㗎啦。好，我哋再睇何時為度盡，無邊眾有情，立志不退轉，受持此行心，既自彼時起，眾言或放逸，福德相續生，量多等虛空。好，喺呢一度咧就係講到菩提心，佢咧點樣可以將佢再更加嘅發揚光大？佢呢邊咧佢就話：如果咧你乜嘢時候
你可以發起一種心，想要去度盡一切嘅眾生咁嘅一種所謂嘅菩提心。咁咧，你只要發咗呢個願，你去受持，誠志要令自己唔退到心，就算你間中有時咧偷懶，或者係瞓晏覺，或者係放逸自己，即係唔精進，佢咧都唔會令你去墮落所謂嘅退轉。退轉就係你唔會去墮落所謂嘅呢種所謂嘅惡道當中，同埋咧你嘅福德咧亦都會慢慢嘅會去增加，甚至於咧最後咧可以去成就無量嘅福德因緣。因此咧，我哋講菩提心係極之為珍貴嘅。如果你可以去行菩提心，即係你可以去做行菩提心嘅一種修持，哪怕你只係1分鐘，只係1分鐘，佢都會變成你累積嘅一種因緣。就算你有時你會你可能做完之後你就忘記㗎啦。你可能做咗今次完之後，你就開始好開心嘅去玩啊，或者係懈怠啊，忘記咗你要發嘅呢啲心。但係因為你有之前嘅呢啲種子，你就有可能會再有呢種機會，會再去諗起呢件事咯。但係如果連呢啲因緣都冇咧，你就好難會去產生咁嘅一種念頭。當然啦，一次係唔夠嘅，要累積，累積得越多，發起嘅呢種所謂嘅頻率咧，亦都會越高。累積嘅少咧，發起嘅頻率咧就會越低。所以咧，呢啲又係需要慢慢，即係要去累積嘅。好啦，我哋再睇下邊。唯信小乘者，妙被問經中，如來自故說，其意即應理。若僅思療愈，有情諸頭疾，欲此饒益心，禍福無窮盡。況欲除有情，無量不安樂，乃至欲成就有情無量德。好，喺呢一段咧就係講到我哋發起菩提心嘅時候，我哋等同於所謂嘅聲聞緣覺，佢哋嘅所謂嘅功德係差別非常之大嘅。佢第一句佢話：唯信小乘者，妙被問經中，如來自故說，其意即應理。意思係咩呢？如果我哋發起一種所謂嘅小乘嘅，只係自己想要自己解脫嘅呢一種所謂嘅聲聞乘嘅呢一種嘅發心，喺經典當中，妙被經咧就係一本經嘅經文啦，就係妙被問經當中咧，佢喺佛陀咧佢曾經就講過，如果你想要自我解脫，其實已經係極之為好嘅一件事㗎啦，即係極之為好嘅一種發心啦。呢個世界有好多嘅，佢並冇諗到要咁樣去令自己去進步嘅。我哋唔好講解決呢件事好啦，我哋只係講令自己進步。呢個世界有幾多人會每一日都話俾自己聽，我一定要比聽日進步呢？我哋今日唔俾聽日退步就已經好唔錯㗎啦。唔好話今日會要比聽日要比今日更加進步啦。所以咧，我哋講人啊，要墮落好簡單，人咧要進步其實好困難。如果你一出世，你以前承接你以前嘅呢種所謂嘅善業，假設你而家60分好啦，到你往生嗰時咧，你剩翻幾多分咧？有冇到好多嘅人係退步，未必係進步㗎？你好似細個時幾天真、幾善良，係嘛？幾純真，
後尾咧純真亦唔見㗎，善良亦都唔見咗㗎啦。純樸亦都冇㗎啦，剩翻咩咧？奸巧啦，自私自利啦，一啲都唔得意啦，令人哋憎恨啦，一啲都唔單純啦，好善良嘅心咧，亦都冇啦。人哋對你好，你仲要諗下人哋係咪別有居心啦，諸如此類嘅。所以你話我哋細嘅時候咁天真活潑，啲咁純真嘅一種心，到而家我哋仲可以保持幾多咧？所以一個人咧，你要進步，其實唔係咁容易嘅。但係要退步你太簡單啦，你只要日日乜都唔做，你就退步㗎，係咪？更加何況你再加添一啲所謂嘅新嘅啲惡劣或者新嘅唔好嘅一啲所謂嘅念頭，平時有些少好嘅呢啲所謂嘅善念，或者係對人嘅一種信任感，好快就可以摧毀咗，係嘛？所以咧，我哋講我哋要進步，其實係極之為困難。咁所以更加何況話，我一定要話俾自己聽，保持自己嘅好嘅，去除自己嘅壞嘅，更加嘅困難。再講到，我一定要令自己自我解脫，我一定要清淨我自己嘅自心，令我自己嘅呢種所謂嘅惡念咧，唔再起，甚至慢慢減少到最後完全冇晒惡念，你可以自我解脫。呢個係極之為令人讚歎嘅一種所謂嘅發心。所以佢話喺經典入邊咧，佢講呢個係極之為有益嘅，同埋極之係難得嘅一件事。但係再嚟，如果你可以假設產生一啲咁嘅一種所謂念頭，乜嘢念頭咧？你希望幫人哋，幫呢啲有情，但係咧你又未至於話你想要具備好多嘅能力，你只係想我只要可以利益一小撮人就得㗎啦。就好似喺呢度佢講嘅落盡思療欲，有情諸投機，具此饒益心，禍福無邊盡。意思係咩咧？我想做醫生，但係咧我冇辦法做全科醫生，我只可以做專科醫生，專醫人哋嘅頭。腳痛咧我冇辦法，但係咧你可以發願，雖然你冇辦法做全科醫生嚇，但係你可以做一個專科醫生咧，醫到有某一部分嘅頭痛嘅人，令佢哋嘅頭痛可以好翻咧。呢個係都係功德無量嘅一件事啊！會極之為呢啲福報咧係極之為廣大嘅。咁再嚟，佢話第三個，佢話況欲除有情，無量不安樂，乃至欲成就有情無量德。更加何況你再發更大嘅心，你希望可以去除所有嘅人嘅痛苦，你希望可以具備更多嘅能力去利益他人，令人哋唔安樂嘅，令人哋痛苦都可以得到安樂。如果你有咁嘅一種心，呢一種功德係根本就冇辦法去衡量嘅。所以佢話咧，有情無量德，呢種福德係冇辦法去衡量嘅。所以呢個係指所謂嘅小聖嘅佢哋發嘅心，緣覺聖佢哋發嘅心，或者係菩薩所發嘅大心，佢哋之間發生嘅一種所謂嘅差別。好啦，我哋再向下邊睇，是復亦或母，誰具此心也？是先或欲天，梵天有此也。彼等為自利，尚且未夢及，況為他有情，生此利益心。好啦，呢一度咧佢就打咗幾個譬如，佢譬如菩提心係極之為稀有嘅。點解咧？因為佢係世界難得一見嘅，一旦發起，佢
佢就遠勝於一切。譬如話喺我哋一般嘅人，我哋會覺得父母俾我哋嘅呢種所謂嘅慈愛嘅心係最為廣大，亦係最為無私嘅，係嘛？會廣大過兄弟姊妹嘅啦，或者係朋友嘅啦，朋友嘅付出啦，係嘛？但係咧，你話我哋嘅父母對於仔女嘅一種付出，雖然已經係可以廣大包容過所有嘅朋友，你朋友可能冇辦法咁包容，但係你對於你嘅仔女，你可以好包容，你可以無私嘅去幫佢，或者係可以撫養佢。但係對於你嘅朋友咧，你就要諗下係咪㗎？可能要保留一下，係咪？譬如話朋友想同你借錢，你可能唔得，諗下先。如果仔女同你借錢 ，OK， 好，冇錢都借錢俾你去，係咪？會唔會咧？父母係咁樣對仔女嘅，所以通常父母嘅愛喺人間當中，喺所有嘅生物當中，係最為偉大嘅一種愛。但係父母嘅愛係咪就完全係無私嘅咧？未必。你哋都係為人父母嘅人啦，即係有好大部分都係為人父母嘅。點解唔係咧？到我哋去希望我哋嘅仔女王子成龍、王子成鳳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有部分係為咗自己嘅成就感嘅，係咪啊？當人哋讚歎你嘅仔女嘅時候，你係咪好有成就感啊？如果唔係嘅話，你做咩要佢好好地讀書啊？你點解要佢同人哋比咧？即係佢因為每一個人嘅能力唔同嘛。咁你做咩一定要佢讀第幾名咧？因為讀第一名、讀第10名，要10名之內，其實都係想要同同學比較嘛。咁攞出嚟先至好睇。我嘅女或者我嘅仔全校第一名。幾好聽，幾威啊！或者係考試考到咩大學，好有成就感。所以咧，我哋雖然係無私嘅去奉獻，去教育我哋嘅仔女，其實無私之中，其實我哋都仲有一啲私心嘅。我哋希望佢成就成才，賺多啲錢之後咧，以後咧我老咗，你可以有多啲條件養我，係咪啊？所以咧，呢個又係呢種心態，父母養兒防老嘅一種心態咧，其實亦都係我哋嘅自私嘅一種表現嘅。所以你哋會唔會諗住仔女大個之後一定要養你咧？如果佢有一日話：阿媽唔緊要，我會賺好多嘅錢送你去最好嘅養老院。你會唔會覺得好開心咧？唔會啊？點解唔會咧？因為你諗住我供你讀咁多嘅書，我俾你咁好嘅條件，你可以賺咁多嘅錢，你梗係要養我啦，係咪啊？去老人院都係養嘅，俾錢邊個老人院啊？係啊，但係佢就唔可以送你去老人院咯。因為冇咗嗰種家庭嘅一個感覺。係因為係啦。咁冇咗家庭嘅感覺就係因為你想要同家人一齊，同埋你希望仔女可以照顧你啊嘛。所以呢種其實我養仔女嘅目的，其實啲都係為咗要佢照顧我嘅，希望佢有一日可以照顧我嘅。點解我哋要講呢個咧？即係我覺得中國人以前嘅呢種生活，年輕人照顧老人家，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傳統。但係隨住時代嘅改變，我哋可能冇辦法抗拒呢一種嘅關係咧，會越嚟越冇辦法去將佢完成。有時並唔係仔女唔想要去奉養自己嘅父母，而係根本冇嗰種條件。因為而家嘅生活壓力大，夫妻一定要同時去返工先至夠用。如果只係一個人返工咧，係唔夠家用嘅。
如果要再養埋老人家咧，就更加唔夠嘅。咁所以佢哋咧可能兩個都要去翻工。咁但係如果老人家身體健康嘅時候，佢就可以自己打理冇乜問題。但係如果佢需要人哋喺身邊長期去照顧佢，譬如話佢因為病痛或者係傷殘，令到佢冇辦法自己打理自己嘅生活，但係仔女又要翻工，佢唔可能辭咗工嚟照顧你嘅時候，佢可能唯有最好嘅方法就係送你去老人院，因為喺屋企係一種危險。放你一個人喺屋企咧，唔知會發生咩事。想要人哋照顧你，可能佢諗到最唔好嘅辦法中嘅最好，可能都係去老人院。但係咧，我哋通常咧華人都係比較冇辦法去接受去老人院呢件事。再嚟咧，加上咧老人院通常又做得唔夠好，所以令老人咧生活得唔開心。所以你講到老人院咧，大家就怕咗。咁所以咧，其實呢啲都係一種惡性循環啊。但係所以我哋話，當你仲年輕嘅時候，就自己要有諗到自己要安排自己嘅晚年嘅生活最好啦。費事咧，到時你一定人哋冇辦法，你又冇辦法去控佢哋嘅仔女要送你去老人院嘅時候，但係佢又唔係真係唔想去奉養你，佢又有咁嘅困難嘅時候，譬如話你遇到咁嘅事，你可能只係憤恨、埋怨，你只係辛苦，於事無補㗎，即係冇辦法去解決任何嘅事情嘅。你唯有去接受現實。咁你可以講，你痛苦又係活一日，你快樂你都可以活一日。咁你揀邊一個？咁所以咧，有時我會係以前，即係我哋喺國外嗰邊，我見到佢哋西人其實呢啲係我哋應該要去學嘅啦。佢哋年青嗰時咧，佢哋就從來好少會諗到要俾自己嘅仔女去養。其實當然喺外國，佢哋有嗰種條件，佢哋嘅老人院都非常之好啊，有好多好嘅老人院條件。所以佢哋自己咧賺咗錢之後咧，佢就開始準備自己晚年嘅生活。佢亦都唔會留太多嘅錢嘅俾佢嘅仔女嘅。因為點解咧？喺佢哋嘅觀念當中咧，佢覺得仔女如果攞咗咁多嘅錢咧，佢就失去咗自己生活嘅能力㗎啦，自己自供自足嘅呢種能力，所以佢通常咧唔會俾太多嘅錢，即係唔俾佢有咁嘅希望，咁佢就咪自己會靠自己咯。咁佢哋呢啲錢咧，佢亦都唔會諗住話仔女要賺錢之後要養我。因為佢自己本嚟就有一筆積蓄喺嗰度，咁所以咧佢哋就會安排自己晚年嘅生活。佢自然咧到佢65歲之後咧，佢就會揾一啲佢自己合意嘅一種所謂嘅老人院。咁所以咧，我有一次啊，我就去到老人院探其中一個信徒，佢係華人。佢去嘅嗰間老人院咧係全部都係嗰啲華人嘅老人院。咁去咗之後咧，我就發現所有嘅老人都唔開心嘅。有啲人咧就坐喺嗰度，好似講得難聽係等死，面無表情食飯，就好似機械式嘅咁樣食，睇電視就係咁樣，一啲表情都冇。咁見到人哋係咁樣。即係好似個兩眼都冇神嗰種感覺。咁係啦，咁其實嗰個條件唔差㗎，入邊嘅工作人員咧亦都照顧得 OK 㗎。但係個個咧，你就好明顯佢哋唔開心，唔開心就唔想喐，越唔喐咧就越唔會唔喐得，退化就好快。咁嗰個老人院嘅情況係咁樣。有一次咧，我又去咗第二間老人院。嗰間老人院咧就係全部都係西人嘅，
不過我有個信徒咧，佢就住喺佢係華人，佢就住喺嗰個老人院。嗰個老人院99%咧都係西人，華人可能就係佢，仲有另外一個2、3個人。我去到嗰個老人院去探佢嘅時候咧，我發現住喺嗰邊嘅西人啊，好開心，個個都化晒妝。我以為我去咗咩俱樂部啊，就一啲都唔似去到老人院。佢哋都執得好企理嘅，好靚嘅。只要佢一出房門咧，佢就執得四正先至出去。就算出去佢哋嘅大廳啊，或者係花園咧，佢哋都會執得乾乾淨淨先出嚟嘅。間中咧，我哋行嘅時候咧，有啲老人家咧，佢哋打開咗佢哋嘅門，佢哋真係好有生活嘅嗰種品味啊！雖然老人院俾佢哋嘅都係基本配備，但係咧佢哋想佢自己嘅生活快樂啲，佢會佈置佢嘅房間，佢換晒佢嘅窗簾同埋被套，俾佢最靚嘅嗰種裝，即係嗰種所謂嘅擺設啊，俾佢自己坐喺嗰邊咧，佢都覺得係一件舒服嘅一件事。佢放些少音樂喺嗰邊同人哋傾電話，見到我哋行過佢哋嘅嗰啲門前啊，佢就好自然嘅會 hi hello 就咁樣同我哋打招呼。即係嗰啲老人家，你哋會見到佢哋好精神，因為佢哋嘅心態健康啊，所以咧佢哋就會願意去喐，佢哋會總意去花園行下，或者去交誼廳去嗰邊同人哋傾下偈。有時唔傾偈喺自己一間房咧，放啲音樂，同啲朋友打下電話，煲下電話粥，你覺得佢哋好開心。所以喺入邊咧，你好少見到人哋推輪椅啊，嗰啲唔喐嘅啊，坐喺嗰度等人哋餵飯嘅，好少有。雖然佢哋都有嗰種所謂嘅可能有啲肢體上面嘅障礙啊，但係你都覺得佢係好開心嘅，盡量佢可以做到就佢係自己自理，真係做唔到先至係人哋幫下佢。所以你會發現同樣住喺老人院，但係唔同嘅生活，即係唔同嘅心態，成個老人院一入去嘅嗰種感覺都唔同。你入去嗰間老人院嘅時候，你覺得哇好開心啊，出嚟嘅時候都好開心啊。另外嗰間咧，一入去就慘啦，等死啦！一出嚟真係慘真係。所以你睇即係喺入邊嘅人嘅心態係乜嘢？大家就互相傳染啦。咁就變成係嗰種氣氛，你住入邊，你點會舒服咧？你點樣都唔舒服㗎啦。但係咧，我去探嗰個信徒，佢住喺嗰度，99%嘅人都好開心嚇，但係佢就係嗰0.1%唔開心嘅嗰個人。因為咧，佢就話：唉，我都係冇辦法㗎啦。邊個叫我咁樣咧？所以我要住老人院啦。我都諗得開㗎啦，但係我都係唔開心㗎啦。唉，如果可以唔住嘅話咧，都係唔好住㗎啦。我都知道我冇辦法去圓我仔女要照顧我啦。雖然佢都算係諗得開，佢話得啦。因為佢哋兩個咧都好辛苦嘅，兩個都要翻工，當然佢哋兩個仔女都要翻工啊，冇辦法照顧我啊。唉，邊個叫我咁衰啊！而家跌親咗，結果咧就本身就冇辦法自理啦，所以逼到我一定要住老人院。即係講嚟講去都係講呢啲唔係太開心嘅一啲事。咁我哋傾緊偈嗰時咧，就有個人咧就係佢哋嘅服務人員，就會推一個餐車過嚟，咁入邊你擺咗好多咖啡啊、茶啊、糖啊嗰啲，因為佢哋西人有嗰種tea time 嘅習慣，咁佢就會推喺每一間房就敲門，好似人哋嗰啲 room service 一樣嚇。係飲啲咖啡定係茶啊，同埋招呼埋我哋，即係坐喺佢嘅房入邊嘅客人。咁好開心啊！就咁樣遞茶。咁我哋睇完之後就話：哇！呢間老人院真係唔錯喎！嗰啲人咧又好笑容啊，又招呼你。佢話唔係㗎，佢哋咧有種族歧視㗎。
你唔好睇到佢咁樣啊，有時叫佢叫唔嚟㗎，所以咧都唔係咁好嘅。我心諗你飲完茶之後，其實佢同佢先生兩個人都住喺老人院，佢先生係完全係可以自理嘅，佢冇問題嘅。其實你飲完茶，你知幾個人員要照顧一班嘅老人家，佢當然需要時間啦。你 call 佢過嚟收你嘅杯，譬如話你食完飲完你嘅茶啦，佢係 call 人哋過嚟收杯嘅。你 call 唔到佢哋，自己拎過去咪得咯。但係點解要抱怨話call 極都唔嚟嘅，都唔收嘅，要好耐叫咗好耐先至收。有時我哋冇去體諒人哋嘅工作嘅嗰種工作量啊。佢唔係一對一嘅照顧，佢唔可能隨 call 隨到啊，所以佢有時並唔係種族歧視，同埋咧溝通又係一個問題，因為英文唔夠好啊，有時人哋真係唔係唔願意去照顧你，可能真係唔明你講咩咧，係嘛？但係咧，我哋唔好一下就諗人哋係種族歧視，其實只要自己嘅身體健康。邊個唔中意同健康嘅人、身體健康嘅人一齊呢？如果你成日都係抱怨呢個抱怨嗰個，其實雖然人哋聽唔到你講嘅國語嚇，但係你一樣會喺你嘅面部表情知道你而家唔開心噶嘛。假設你成日都見到呢個唔開心嘅老人家，你係咪盡量避免去見佢啊？如果冇事，盡量唔好去麻煩佢，因為佢一陣間又唔開心噶啦，係嘛？如果我係工作人員，我一定會咁樣。如果你係一個好開心嘅一個老人家，邊個唔願意去招呼你啊？因為招呼你，你開心，佢都開心㗎。所以唔好怪人哋叫十次都唔嚟，因為你叫10次都係皺住個眉，第11次人哋都唔敢嚟㗎。但係如果你成日都覺得，即係俾人哋覺得你開心嘅話，你叫10次，你叫11次，人哋都會嚟㗎。所以其實又唔係完全怪人哋咯，所以嗰種所謂嘅心態咧，要自己懂得去調適。因此咧，我哋話父母雖然有咁大嘅愛心，但係父母咧依然係有所謂嘅私心嘅。因此咧，我哋再講先人、天人，我哋去求天神可以幫我哋，但係天神其實都有揀擇嘅，係嘛？天神要先咩咧？你先要奉獻一下，即係你供下供品都好啦，或者係燒下香啦。佢聽到佢先幫你，聽唔到幫唔到喎。仲有咧，你係咪信我㗎？你信我就幫你，你唔信我做咩要幫你咧？所以天人其實天人都有佢哋嘅選擇性嘅。雖然佢哋嘅愛心可能強過我哋一般嘅人嘅，但係咧其實佢哋都有揀擇嘅。咁好啦，所以我哋話父母在人間嘅父母，最偉大嘅父母，天上最偉大嘅神仙，佢咧在佢要做任何嘅事嘅時候，其實佢都係會以自己嘅利益為出發點，多過於對於對方嘅利益嘅出發點嘅，係以自我為先，然之後先至去諗到所謂嘅其他嘅人嘅。咁所以咧，更加何況係你根本就唔識嘅人，呢個生前未夢子就係你根本就唔識，你發夢都冇夢見過呢個人，即係你完全唔識嘅呢個人。你何況會對於呢啲你完全唔識嘅人，你會發起你想幫佢嘅呢種心呢？但係如果有一個人，佢可以發起咁嘅心，佢可以發起，就算我唔識嘅人，就算我根本諗都諗唔起嘅呢啲人，我依然可以希望佢可以好，希望佢可以得到利益。如果係咁嘅一種心，咁係極之為難得嘅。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菩提心。好啦，所以大家翻過嚟你哋嘅頁數同我唔同嚇。到第25段，他人為自利，尚且未能發，
生是珍貴心，稀有成空前。珍貴菩提心，眾生安樂因，除苦妙甘霖，其福何能量？僅是利眾生，福聖共諸佛，何況情精進，離了諸有情。所以咧，我哋講，只要你可以發起咁嘅心，就已經係極之為珍貴。更加何況你可以真正去做，同埋你好精進嘅想要去完美，咁真係非常之了不起嘅。好啦，我哋再睇眾生欲除苦，奈何苦更增？愚人雖求樂，毀樂如滅仇。於此犯樂者，多苦諸眾生。足以眾安樂，斷彼一切苦。更復盡其痴，寧有等此善，安得是此有？其有如是乎？意思係乜嘢呢？我哋每一個眾生，我哋都想要去除痛苦。我哋冇一個人係中意痛苦嘅，所以我哋每一個人都想要去除痛苦。但係我哋會發現，當你越想要去遠離痛苦，痛苦咧就永遠係跟住你。點解會有咁嘅一種所謂嘅遭遇？點解會咁樣呢？主要都係因為我哋嘅自私心嘅原因，因為我哋冇辦法去除我哋嘅自私。因此，當我想要去避免痛苦嘅時候，我反而會增加我嘅痛苦。所以咧，我哋要去諗，真正可以去除痛苦嘅方式，唔係話唔去顧及人哋嘅痛苦，只係諗到自己嘅痛苦，想要去避免自己嘅痛苦，完全冇諗到人哋嘅痛苦，就可以去避免痛苦，唔係嘅。因為呢個世界人與人之間係息息相關嘅，你唔可能可以獨善其身。如果你想要自己好，你一定要有你嘅環境好。你嘅環境要好，就一定要有你身邊嘅人好。如果你只係想自己好，但係你根本就唔想其他嘅人好，你嘅環境亦都唔會好。你環境唔好，你自己唔可能會好。所以你要令你嘅環境好，你就必定要他人都同你一樣係咁好，你先至可以真正可以得到快樂。如果唔係咧，你就會越嚟越痛苦，越嚟越痛苦。點解？因為你身邊嘅人都唔好，因此你嘅環境係唔會好嘅。你嘅環境影響你嘅心，你根本咧就唔可能會好嘅。咁所以咧，佢話，但係一個愚痴嘅人咧，佢雖然佢想要佢得到快樂，但係咧佢卻係做每一件事都係毀滅咗佢嘅快樂。原本你想要得到快樂，但係如果你想得到快樂，你就應該去做可以得到快樂嘅事。但係咧，我哋偏偏咧做嘅事咧，都係毀滅咗我哋自己嘅快樂。我哋諗係咪咁啊？係咪？譬如話，我想要健康，所以我就想要令自己咧要生活嘅品質，食嘅嘢要健康。但係咧，我哋成日都係食嗰啲唔健康嘅嘢。明明健康嘅嘢你就唔想食，你又話我要健康，我注意健康，但係咧我成日食嘅嘢咧都唔健康。我嘅生活咧日夜顛倒，從嚟都未令自己健康過。應該瞓覺嘅時候唔瞓覺，應該休息嘅時候唔休息，應該做嘢嘅時候你又唔做嘢，你話你點會幸福咧？點解咧？因為我哋成日都係我哋嘅慾望冇辦法打敗，就成日都打敗我哋嘅理智，係嘛？就好似糖尿病嘅人最中意食糖，有三高嘅人咧最中意食煎炸嘢。雖然知道唔可以食，但係就係忍唔住就係想食，越想要佢唔食就越想食。人就係咁樣。明知咁樣就會毀滅你嘅健康，但係你依然唔會去做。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呢啲所謂嘅愚痴嘅人咯。
咁所以佢就話：於諸乏樂者，多苦諸眾生，足以眾安樂，斷彼一切苦。所以咧，如果喺呢個所謂嘅咁困難，你連你自己想要快樂，你都好難令自己真正做到令自己快樂嘅事，你只係成日會摧毀自己嘅快樂，成日都會做呢啲自我摧毀快樂嘅呢一種所謂嘅行為。喺呢一種所謂嘅五種惡世嘅煩惱嘅眾生嘅呢一種所謂嘅環境當中，如果有一個人，佢可以產生一種所謂嘅想要他人可以離開遠離痛苦，可以斷除一切痛苦，咁嘅一種所謂嘅發心，係幾困難嘅一件事。再嚟，他說：更復盡其痴，寧有等此善，安得是此有？其有如是乎？你可能會所以咧，如果你可以去除一切眾生嘅呢啲愚痴，同埋咧，你話呢一種嘅所謂嘅善，有邊一種善會勝過咁嘅一種發心咧？有邊一種朋友會好過呢一種嘅朋友咧？有邊一種福德會再勝過呢一種嘅福德咧？冇辦法嘅。所以你就係講菩提心係極之為珍貴嘅一樣嘢。再嚟，若人酬恩師，尚且應稱讚，何況未受託，菩薩自樂為。偶被為劣時，差施少眾生，令得半日飽，人盡為善事。何況恒施予，無邊有情眾，善事無上樂，滿彼一切願。意思就係、當人哋去佈施某一啲嘢俾你嘅時候，我哋就會覺得好讚歎呢個人，因為呢個人有善心，佢可以做一個佈施嘅呢一種所謂嘅功德，我哋就會好即係好讚歎呢一種人。咁所以咧，咁佢何況咧一個菩薩，佢可以完全嘅無私嘅去奉獻。呢種人佢更加值得我哋去讚歎。當人哋咧俾一啲普通嘅食物嚟佈施俾我哋得到呢啲食物可以令我半日食飽，我哋就已經覺得係多謝啦，人哋可以幫我咁嘅一件事。更加何況，如果有一個人佢可以永恆嘅去佈施俾所有嘅眾生，同埋係無量無邊嘅眾生，而呢一種嘅所謂嘅發心，佢可以令到所有嘅人得到快樂，呢種嘅願望係極之為難得嘅。所以佢話善事無上樂，滿彼一切願。呢一種嘅發願，佢唔單止可以滿足他人嘅意願，亦都可以滿足自己嘅意願。再嚟，博施諸佛子，若人生惡心，佛言彼墮獄，久如心數劫。若人生淨心，得果較前真。佛子雖逢難，善真罪不生。何人生此心？我離彼人生。誰令怨敵樂，歸盡彼樂園？意思咧就係、一個可以咁樣去佈施俾人哋嘅一個咁嘅一個所謂嘅可以發起菩提心嘅人。如果我哋對於呢一種人產生一種所謂嘅唔好嘅心，譬如話妒忌，當我見到一個人佢可以做咁嘅好事，但係我做唔到，我就妒忌佢；或者係當佢可以做到而我做唔到嘅時候，我就反而會產生一種增上慢，有乜所謂？有乜了不起？其實呢都係不過係做作，根本都係我先唔屑咁樣去做。譬如話產生呢一種所謂嘅我哋叫做增上慢咁嘅一種惡劣，其實係唔應該嘅。我們說，如果你憎恨一個所謂嘅所謂嘅好
一個佛嚟講啦，如果你憎恨一個唔係佛，如果你憎恨一個所謂嘅小乘嘅阿羅漢，然之後咧另外一個人咧，佢憎恨一個所謂嘅發菩提心嘅呢個人一個已經只係發菩提心，佢冇行菩提心，佢只係發菩提心。呢個憎恨呢個發菩提心嘅呢個人咧嘅罪更加比憎恨呢個所謂嘅阿羅漢嘅罪更加嘅重。點解咧？係因為我哋唔會知道乜嘢人係發起菩提心嘅，我哋亦都唔會知道乜嘢人係有行菩提願嘅人。雖然呢個人佢可能因為我哋嘅煩惱嘅原因，我哋有時當人哋做一件好事嘅時候，我哋反而會曲解人哋嘅一種所謂嘅善嘅念頭。同埋我哋講菩薩佢哋佈施嘅時候，佢唔係佈施人哋中意嘅，而係佈施人哋需要嘅。但係我哋因為我哋嘅煩惱，我哋嘅呢種所謂嘅愚痴心，我哋就以為佢係為刁難我，佢係令我煩惱嘅人。但係我哋要知道，佢可能係一個菩薩。因此咧，意思就係我哋應該尊重所有嘅眾生，因為我哋唔會知道邊一個人佢曾經發過菩提心，我哋亦都唔會知道邊一個人咧，佢可能係菩薩嘅示現。其實佢就係佈施緊我最需要嘅嘢。佢雖然佈施嘅唔係我最中意嘅嘢，但係佢卻係佈施我最需要嘅嘢。譬如我做錯事，有人話我好直接嘅去點出我嘅問題，其實呢種人咧係菩薩嚟嘅。佢係需要有勇氣，因為佢絕對唔會得到我嘅中意，佢反而好容易會得到人哋嘅怨恨。但係咧，佢依然會好正確嘅去點出我哋嘅問題，所以佢唔係一種投其所好嘅呢種小人，而佢係一種真正會為咗所謂嘅他人或者係朋友會付出真心嘅人。因為呢個世界要講真心話嘅人其實唔多嘅，但係講虛假嘅話嘅人其實係好多嘅。所以呢種人咧係需要你去，即係其實佢係一個菩薩嘅示現。因此咧，當你遇到一個令你討厭嘅人，或者係一個令你憎恨嘅人，你反而要多謝佢。點解？因為佢先至係你進步嘅動力。因為喺你嘅身邊成日都係拍馬屁嘅、讚你嘅、奉迎你嘅，總之你要乜嘢我就跟隨，即係我就順住你嘅。呢一種人咧，佢有時未必係你嘅善知識，因為佢太過於順從，有時咧反而係我哋退墮嘅一種所謂嘅因緣。所以我哋咧要知道，所有嘅眾生都可能會或者亦都可能會係我嘅善知識，佢亦都可能係菩薩嘅一種示現。我哋要對於所有人咧都要產生一種所謂嘅尊重嘅心。咁所以佢話，如果你哋對於呢一種所謂嘅發起菩提嘅心，你有一種好清淨嘅信念，你自然就會見到所有嘅呢啲無論乜嘢人，你都會禮敬佢，認為佢係一個所謂嘅菩薩，佢係一個利益你、佈施俾你、令你成就嘅一個菩薩。點解咧？係因為你有清淨嘅信念嘅原因，而你嘅功德會大過嗰個所謂嘅發菩提心，甚至於呢個菩薩嘅示現嘅呢個人，佢正做緊菩提行願嘅呢個人，你嘅功德會大過佢。雖然而家係佢行菩提願，但係你可以虛心去接受，同埋你哋可以讚歎對方，你嘅功德會大過佢嘅功德。所以咧，佢話
若人生盡心，得果較前增，比嗰個所謂嘅布施菩提嘅呢個人呢，會更加有功德嘅。所以佛子雖逢難，善增罪不生。所以咧，如果我哋有咁嘅一種心態，無論你身逢係乜嘢時候，你遇到啲乜嘢困難，你遇到乜嘢更加難過嘅關，甚至於更加麻煩嘅人同事，都唔可能會令你會增長你嘅罪業，反而咧會增長你嘅善因。點解？因為有咁嘅一種心態，因為有咁嘅一種正信，所以咧你嘅善念反而會越係挫折，越係遇到逆境，你就越會增長嘅。所以咧再嚟，他說：何人生此心？我離彼人生。誰令怨離樂？歸盡彼樂園。意思就係、如果有邊一個人可以產生咁嘅一種所謂嘅心嘅話，我就會恭敬嘅去禮敬咁嘅一種人。如果有邊一個人，佢可以連俾佢痛苦嘅呢個所謂嘅敵人，或者係怨恨嘅人，你都可以希望佢可以得到快樂嘅話，呢一種人咧，我更加要去禮敬你。點解呢？因為你本身就係你同他人快樂嘅根源啊！所以咧，當我遇到逆境嘅時候，當我遇到所謂嘅我覺得呢個係俾我挫折嘅冤親債主嘅時候，你更加要俾佢快樂，希望佢好，同埋咧去祝福佢。如果你可以產生咁嘅一種念頭嘅時候，你即刻可以轉你嘅煩惱，你可以令自己沉迷喺嗰種痛苦當中，同埋咧你自然會同對方嘅一種所謂嘅惡因緣咧會轉，信唔信啊？下一次你哋可以試下，你遇到一個真係成日揾你麻煩嘅人，你仲要過去對佢笑，同埋咧對佢慈和，同埋對佢謙虛，你睇呢個人佢會唔會再繼續俾你麻煩呢？冇辦法。點解？第一，你自己嘅心已經唔覺得嗰個叫做麻煩㗎啦，個麻煩嘅感覺你就已經去咗一半。第二個，你再咁樣對佢，唔使你去麻煩佢，側邊嘅人都會睇唔慣佢，仲唔改變佢嘅態度。所以呢個時候咧，你唔需要去抗拒佢。其實其他嘅人都會去制止佢咁嘅唔應該嘅行為，係嘛？同埋咧，對方咧佢亦都會覺得慚愧。點解我即係我每一次咁樣俾人哋麻煩，俾人哋痛苦，但係人哋依然係咁樣對我，我會覺得好冇面。佢自然就會停止咁嘅一種行為。如果假設你遇到咁嘅人，有一種人，你越係咁樣，佢都係冇乜感覺嘅。如果係咁嘅話，你又何必同佢計較呢？因為你同佢計較就係你同佢係同類人。咁你點解要令自己成為呢一種同類人呢？既然你唔中意咁嘅人，你就唔應該令自己成為佢嘅同類人。所以咧，你更加唔應該同佢一樣。所以咧，你自然就會將呢件事放低㗎啦。你自然就唔會覺得呢個人嘅情緒或者係乜嘢會影響到你，佢影響唔到你。所以咧，呢個就係你快樂根源。冇一樣嘢會比呢個咧更加容易俾自己得到快樂。同埋咧，你自然會利益他人。因為如果佢係一個可以去扭轉嘅人，可能就係因為你嘅呢一個唔同嘅反應，會令佢咧會突然間清醒，突然間由從佢嘅煩惱當中清醒啊！所以佢開始覺得，哎呀，我慚愧，我唔應該咁樣。人哋
人哋咁有風度，我唔應該。佢就由佢自己嘅痴迷同埋煩惱當中咧提點，因為你嘅提點，佢會清醒，你功德無量嘅。但係咧，如果你反方向，佢鬧你，你又鬧佢，你鬧佢，佢更加嬲，佢又更加鬧你。大家咧只係咧加深咗彼此嘅一種惡劣啊，根本與他與自己都冇乜任何嘅利益。咁所以咧，呢啲咧係唔會係一個有智慧嘅人去做嘅一件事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我哋將嗰啲將呢一個菩提心呢一個第一品咧，我哋就已經解釋完啦。咁下個星期咧，我哋就進入第二品懺悔品。好，請講。